咁對數定律入邊咧，我真係覺得第三條最好用噶啦，佢真係咧可以幫我哋將一個指數咧係扯咗落嚟嘅。咁事實上我哋好多課書入邊咧，其實都需要呢一個工具幫我哋化簡一啲嘢嘅。就好似我哋上兩條例題咁樣，係咪？咁我哋就借咗呢個對數第三條嘅定律咧，幫我哋做咗少估算嘅。嗱，咁今次呢條片咧，就想同大家咧就試下用呢個定律就擺喺複利息嗰度運用啊。咁咧，我哋望一望題目先。題目入邊咧就講陳小姐咁啊，擺咗4萬蚊入銀行啦，咁啊年利率2.5%，複利計算，一定係複利計算噶啦。咁就每個月派一次利息，咁啊就想問啦，究竟過幾耐佢最後先攞得走48,000蚊？嗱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自己讀緊咩嘢啊？其實大家由小六讀到中三，咁所有計算百分數嘅嘢咧都計晒噶啦。咁其實嚟嚟去去，我就覺得係學緊同一條式嘅啫。咁咧就係新值低翻舊值乘翻增減百分數。如果做多幾次嘅，咁你乘多幾嚿呢啲嘢啫。咁另外有時佢問個百分數、百分增減係幾多？咁你有啲同學仔好中意背咩新減舊除嘅乘100，其實嗰條式咧係嚟自呢度嘅主項變換。咁我覺得呢條式平鋪直敘咪好地地咯，何必要背一個即係一來背多一條式啦，二來背一條好複雜嘅情景咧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會比較理想嘅，得唔得？好嗱，而家套翻落去呢度做複利息係點玩咧？咁樣嗱。你會擺一嚿錢入銀行噶嘛？咁呢嚿錢我哋就叫本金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擺咗入銀行之後咧，銀行會俾利率你嘅。咁有時銀行為咗吸引大家去擺錢入去咧，咁可能咧就未必係一年派一次利息啦，可能一年派2次啊、3次啊，諸如此類。咁呢個咧派息次數，咁我哋就除翻，因為你上嗰係年利率啦，得唔得？咁你就視乎翻你個情況，除翻個數字。咁因為你會擺好多年啊嘛，咁 T 就係時間啦。咁如果一年係唔止派一次利息嘅，咁你乘翻埋咧就係總共派息嘅次數。咁最後計好晒啦，最終嘅結果就係後來先發生嗰個當然係新值啦。咁我哋有個名稱嘅叫本利和。嗱，真係背書嘅啫，其實啦。好，咁除咗呢條式之外咧，仲有一條式嘅，咁就係計算個本金利息夾埋嘅結果啦，即係個名都講出嚟啦，本金利息加埋咁嘅意思咯，得唔得？不過呢度咧，我哋就淨係同大家用呢條式做少少嘢啫。好嗱，我哋即係按圖索驥啦。咁我望一望題目，邊個係新，邊個係舊，咁啊對翻顏色筆都睇晒啦。後來獲得48,000，咁當然呢個就係新嘅啦，擺呢邊啊。原本你擺入去4萬蚊就擺喺右手邊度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個利率啦，咁啊。唔會錯啦，呢個嘛，得一個題目入邊得一個數字有呢個符號嘅啫嘛，係咪？咁最後咧就要望清楚佢派息嘅次數。咁而家因為每個月派一次，咁所以咧你擺幾多年，你呢度除幾多，呢度就乘翻幾多。咁呢個係用年做單位，咁但係因為佢係一個月派一次利息，咁如果係3年嘅，咁即係唔係派3次利息啦，咁你就乘翻1年有12個月，所以呢度咧係。乘翻12，呢個就除翻12，變翻做月利息。好啦，剩翻咧，我哋就有少少簡單嘅運算啦。咁我哋將呢個4萬咧，就幫你計，即係乘轉除啦。另外入邊撳一撳計數機，計到1.00208咁上下嘅，得唔得？嗱，而家你見到啦，我哋個未知數咧喺個指數度啊，得唔得？以前我哋冇辦法搞呢嚿嘢嘅，完全做唔到噶啦。但係而家有對數呢個工具咧，咁解唔咗啦，係嘛？咁你兩邊取對數。咁咧取對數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幫我哋將呢個指數扯咗去前面。咁剩翻嗰啲真係撳掣嘅咯喎。嗱，呢個撳掣啦，呢個撳掣啦，乘12撳掣啦。咁你經過係所有嘅即係撳乘啊、除等等之後咧，你最後計到個時間就係7.3年左右。咁但係因為題目係問月啊嘛，問月係咪？咁我哋就將呢個7.3年左右咧乘翻12，大概87.6月。咁我哋唔會有0.6個月嘅，啱唔啱？咁所以最後答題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已經即係事實上題目都問咗啦，最少要過幾耐啊嘛，得唔得？咁你就做少少常寫入，即係話咧，就算呢度進唔到位嘅87.000001嘅，多咗0.1秒都好啦，你都將佢做4寫唔入常寫入寫上去，咁最後咧加個答句咁就完啦。我哋答88個月。